五哥啊，今日想同大家簡單介紹下一個安全嘅意識。咁喺用網絡上，大家一定要知嘅。咁 VPN 其實唔係一啲咩咁難明嘅嘢。咁我諗大家喺譬如翻大陸，咁 VPN 一定係好流行㗎啦，因為佢哋要翻牆，成日講嘅翻牆就係呢樣嘢啦。咁翻咗牆，因為裏邊好多嘢係 block 咗啦，咁所以就需要一個 VPN，即係用一個假嘅 IP，即係扮係其他嘅地方，咁因此咧佢就可以穿過呢個防火牆，從而就可以睇到佢哋想去嘅地方嘅網站啦。咁呢個係一個都大家成日聽到一個重要嘅用處啦，或者常用嘅用具啦，即係 VPN 嘅。咁但係其實大家最重要嘅我反而覺得唔係翻牆，係一啲保安意識啊。咁因為今日都有同啲朋友傾開，咁其實佢哋原來真係冇裝 VPN，我都好好奇。佢哋冇裝 VPN 又有冇諗過啲安全問題嘅咧？特別有時有啲佢哋係好隨意咁就去到 Starbucks 就坐低咁就用啲 free WiFi 咁，有時啲名咧唔睇咁就自動 connect 咁。咁我心諗你咁求其咁，你會唔會擔心真係有問題嘅咧？係咪冇諗過咧？咁佢哋真係冇諗過嘅，亦都唔覺得係有啲咩問題嘅。咁我今日就想好 layman 咁同大家即係講3個原因，你一定要裝一個 VPN。咁唔係 sell 大家一定話要 join 我呢個連結，咁不過希望大家真係諗一諗，研究一下係咪真係需要咧咁樣。咁VPN 其實原名就 Virtual Private Network 啦，即係虛擬嘅私人網絡啦，即係當初做出嚟就俾人做一個保安嘅攞嚟通常公司用嘅，我哋近時即係10幾20年前嗰啲。咁但係漸漸發展到咧就係比較民用得嚟咧，仲要係比較即係好普遍，好容易就攞到，亦都係個價錢好平。咁我哋近時用嗰啲全部都係要 token 啦，token 係講 hardware token，即係一條手指咁樣嚇，咁手指就好似 USB 咁插落電腦度，冇個手指咧係唔得嘅嚇。或者嗰陣時就叫 dongle 咧，應該係嚇。咁大家應該好少聽呢啲名嘅而家。咁不過唔緊要，呢啲唔重要嘅。咁反而要俾大家知道點解我一定要用 VPN，一定要裝一個 VPN 喺手機同電腦咧咁。如果你只係覺得我唔係一個好特別嘅人，冇咩人會 hack 我啲資料，有咩好睇啊？即係我又唔係啲咩秘密嘢咁，你攞我部電話都冇乜特別㗎啦，最多係跌咗個電話啫咁。如果你咁諗咧就弊啦，因為其實時不時你都會喺一啲 group 啊、WhatsApp group 啊、朋友之間嘅群組啊、各種嘅一啲 email 啊，咁你都會突然間收到有啲朋友。咦？點解佢個電郵會無啦啦或者 Facebook 無啦啦上載咗一啲好奇怪嘅相片，甚至係一啲推廣嘅一啲文章，或者叫人哋買呢啲嘢咁，仲要係用佢名嘅喎，個公仔又係佢嘅喎，咁其實好唔好彩咧？呢啲朋友就已經係俾人 hack 咗部電腦，hack 咗佢嘅 Facebook account，hack 咗各種嘅 account。其實要 hack 呢啲 account 真係唔係好難，大家唔好諗得好似好假，即係好難啊，冇咁容易。其實唔係，所以如果俾人 hack 咗啲 account 之後咧，不單止你好煩，要攞翻呢個戶口唔係咁容易啦，你要經過好多申請啦。二來就係你唔知嗰啲人用咗你個 account 嚟做咗啲乜嘢，而嗰啲有機會犯一啲法嘅話咧，咁你就真係好大鑊啦。咁即係你水洗都唔清啊。咁所以咧，保安係一定第一步要做嘅嚇。咁所以呢個係好重要，大家一定要注意保安嚇。咁黑客入侵你可能覺得唔係咁容易有黑客入侵啦，其實呢個世界好多時候都有嘅，特別而家互聯網咧好容易嘅，再加埋而家虛擬貨幣嘅嗰啲咧，好多時候啲人無啦啦 send 條 link 俾你，嗰條 link 咧係扮到某啲網站，咁你以為係要 click 入去，咁 click 入去你就弊啦，咁就出事啦。咁我自己咧就成日都會收到一啲奇奇怪怪嘅電郵咧，譬如 PayPal 又話我要 update 一啲唔知咩資料啊，或者甚至係扮某啲銀行啊，我嘅銀行戶口有問題啊咁樣。咁即係首先佢會知道我有啲個人資料先啦，即係我可能用過啲銀行或者我有個 PayPal 戶口，從而咧佢就可以咧就掉一個假嘅 email 過嚟。咁所以呢啲情況咧，如果你有裝 VPN 咧，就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咁同埋就另一個娛樂方面，我覺得都幾有用啦，或者都可能好多人都會用。就係你譬如突然之間想睇一啲美劇，咁好多或者美國劇集或者美國新聞等等，咁通常呢啲好地區性嘅，或者其他國家都會嘅。咁佢係只係俾當地嘅國家嘅國民去睇嘅啫。咁如果你撳入去你個網站，雖然你入咗去網站，跟住你想睇一啲串流影片或者個劇集咧，咁你係睇唔到嘅。譬如我想呢度係想睇一個美劇嘅網站，我睇唔到。咁但係裝咗 VPN 之後好簡單，因為扮咗係呢一個 IP，一個美國嘅 IP，咁就可以用到啦。咁第3個原因就係個人私隱啦。頭先講嘅最重要嘅就係你嘅私隱，好多時候咧係好多足跡嘅，即係大家好簡單就咁用 Chrome 咧，已經有好多足跡係俾佢睇到㗎啦，同埋有啲username啦、password 啦都有嘅。咁所以
如果裝 VPN 咧，就可以防止呢啲足跡咧俾ISP， 即係啲 Internet Service Provider 佢哋攞咗嚟，甚至係攞嚟賣都得嘅。咁係咪好驚咧？真係好驚嘅。咁所以建議大家咧都裝一個。咁啊當然揾一啲性價比高嘅啦，我自己都有揾過一輪，咁我自己就用過好多。咁我近時都試過啊，有人用免費 VPN 係咪真係橫掂都免費，啲唔試下咧？咁我真係 search 過好多 app 喺網上 Google 啊或者Apple 嘅 app 都搜尋過一啲免費 app，我發覺 download 咗嚟係 OK 嘅。OK 嘅意思係只係好似扮到係其他國家，咁但係唔 OK 嘅地方就好多，譬如咧佢嘅速度好慢啦，佢會彈好多廣告出嚟啦，再彈一啲好多好奇怪嘅廣告啦，咁甚至係唔穩定啦，上一突然之間會斷線啦，咁等等。咁所以呢啲咧全部都係免費嘅 VPN 咧帶來嘅好多問題，甚至你有時你係唔知道嗰邊免費 VPN 本身會唔會都係內置一啲惡意程式咧，你係唔知嘅嚇。特別係 Google 裏邊嗰啲咧係更加有難度、有危險性嘅。咁 iOS 嗰啲反而都 OK 啲，因為上載 iOS 嘅 app 上去咧係比較嚴謹，而 Google 咧就比較係咯冇咁好。咁所以建議大家都真係裝翻一個。咁我自己就而家用緊 NordVPN 啦，因為呢個就簡單嘅運作啦。咁呢個我都唔使詳細多講，大家應該都明白嘅。如果你有興趣就去翻我呢篇文章嗰度有講噶啦。咁NordVPN 個好處就係因為佢最多可以6部。咁6部基本上咧，你差唔多咩手機都得㗎啦 ，Android 啊、iOS 啊，甚至你有部 Mac 啊，有部 Windows PC 啊，咁亦都包含 Chrome 同 Firefox 都用得啊。咁所以你一個連結一個安裝就可以 for 6部機用晒㗎啦嚇。咁而且價錢好平，真係一杯咖啡1個月咁就搞掂。咁所以好值得大家安裝咯。咁如果有興趣就喺下邊嘅連結啦。咁呢個都係個連結啦。咁你可以安裝嘅。咁今日就介紹咁多 VPN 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就歡迎安裝，同埋有咩問題就留言話俾我知啦。係咁先，拜拜。